to FaceTime 啊！咁啊，又嚟到血染鐘樓嘅拍攝日啦。咁咧，今日我哋會試玩嘅劇本咧就係呢個暗月初升啊！咁啊，好多謝 Maple Tree 觀塘嘅 Maple Tree 借呢個場地俾我哋拍攝啦。咁啊，事不宜遲，即刻介紹下今日嘅嘉賓先。咁啊，左至右啦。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K，我係勝利，我係馬仔。大家好，我係 Andy。我係 Kelvin 啦。好 ，Basil 啊，我係 Lugia 路基啊， Hello，我係 Coffee， 我係 Sharon。我係 JW。好，咁啊，先去一段遊戲簡介先啦。今日我哋會玩嘅係10人局嘅暗月初升，藍隊會有7個陣紋，冇外來者，而紅隊咧就會有2個爪牙，1個惡魔。今局仲加咗特殊角色哨兵，佢嘅能力咧係說書人，可以+1或者減1外來者。藍隊嘅勝利條件係殺晒所有惡魔，紅隊嘅勝利條件係只有2人生存嘅時候，藍隊仲未完成勝利條件。好，好啊，高，好啦。你係咩啊？藍天有技能嘅，你講唔邊個？因為我覺得如果你講，我就話俾你聽。又唔知啊，但好似冇乜用。我係呢個。我抽到嘅角色係茶藝師。如果與你鄰近嘅2名存活玩家都是善良的，咁佢哋咧就唔會死亡。所以如果你係好嘅話，所以你應該唔會死。嗱，我真係第一次玩呢個角色嘅啫。嚇死我咩？我以為你話你第一次玩。我第一次玩呢個角色，係。我就試下 N 姐嘅教路。我係賭徒。我抽到嘅角色係賭徒啊！每個夜晚你要選擇1名玩家並猜測佢嘅角色，如果你猜錯咗咧，就會死亡。我想知你係咩角色？你唔交身份我下，我估錯咗咧，我會死亡，我就知道你會有問題。明唔明我意思？你咁樣就接住我交身份啦。係啊，但係我點樣知你真係賭徒啊？你睇我下一晚咪估你咪知。我又唔想咁早報身份喎，因為我都會係有資訊嘅角色。我要保護好自己先。有啲怪怪地 ，OK。係啊，我真係好好㗎。真係。咁我抽到咧呢個沙巴洛斯係惡魔嚟嘅，咁佢就係每個夜晚咧選擇2個玩家，佢哋死亡。咁咧你上晚選擇且而家仲死緊嗰個玩家咧，可能會被你反錯，即係嘔翻入嚟。冇死，我有咩辦法？或者喺呢度講都得。水手和另一個唔再所一問啊嘛。好，我問翻 Kelvin， 我哋第3個係咩先？好，我抽到嘅角色係刺客，咁啊每一局限1次喺夜晚嘅時候咧，我可以選擇1名玩家佢死亡，即使咧任何原因咧唔俾佢死咧，佢都會死嘅。因為天，我抽到嘅角色係沙巴洛斯。每個夜晚你要選擇2名玩家，佢哋死亡。你上個夜晚選擇並當前死亡嘅玩家之一咧，可能會俾你反錯。跟住係3個係呢一個。咁我做呢個咯，咁我做呢個咯，因為我想引戰嘅。聽蘇培話，係先搞掂佢先知啊。要搞掂佢先。嗱，我得到2條資訊嘅，勝利咧話佢係我咪可以聽。冇乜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勝利話佢冇乜技能，即係冇資訊嘅，冇技能。第一又唔開眼咯，即係佢第一唔開眼，而且係冇乜用嘅角色。咁我抽到嘅角色啦就係龍神啦。咁我嘅技能咧就係當你首次要死亡嘅時候，我就唔會死亡嘅，即係我有2條命。我都唔開眼嘅。係啊，即係你估我同你講緊啲咩？我紅莽夫，琴日俾人揀嘅。你係紅莽夫。首先我係莽夫，即係琴日已經變咗紅啦。咁有咩佢轉咗我做紅咧？就魔鬼代言人同布卡。合理。係。所以我誠意邀請係紅隊快啲認我做隊友啦。如果係咁，我哋爪牙入邊，因為7021，如果有一個係魔鬼代言人，但係因為魔鬼代言人第一晚多數會揀自己人，會揀一啲出邊無關嘅。冇錯。哦，有哨兵。有哨兵係有哨兵。但係有哨兵，咁即係話好大機會係教父，好卡揀你嘅機會係大好多。第一晚係惡魔類型係報。所以而家得2個操作嘅，一係就玩紅隊贏，一係就邀請藍隊變翻我做藍。咁我覺得你呢個資訊應該日頭要講。可以啊，可以講啊，可以講。係咯，即係一陣公聊。可以講。
我冇乜資訊嘅，但係我想問下你琴晚有冇開眼？冇開眼嘅，我 OK，好，冇問題，我冇乜特別嘢提供到。我都係被動技能嘅玩家。被動技能冇問題，好。即係你係可以 check 到有冇人開眼？我唔係㗎，我諗住幫侍女問一問，一陣我起碼呢個資訊可以話俾大家聽，大家一齊聽。我試下 N 姐嘅玩法，我係賭徒，你要交個身份俾我，唔交咧，我賭你賭錯咗咧，我就知你一定係紅隊。哦，好啊，我係呢個侍神，你侍神。但係你啱啱唔係同人哋傾咗㗎啦咩？頭先阿 Poppy 佢冇交身份俾我，佢唔肯交，佢唔玩，佢唔 buy 你呢套。咁你賭我，你賭我。其實我真正嘅策略咧，就係有得阿賭徒賭死嘅，因為我覺得佢直接殺咗條命，佢懷疑我都冇乜嘢嘅。你願唔願？你係咪真係咁好彩中咗和平主義者？真係和平主義者嘅啫。我係右手邊，我信你啫。其他人我都唔係幾咁信。我抽到嘅角色係和平主義者，被處決嘅善良玩家可能唔會死亡。右手邊嘅角色除咗教授之外，其他都被教授侍神就有得主動揀人嘅，咁其他都其餘4個都比較被動。咁啊，公了啦！第一日朝早冇人死，冇人死。哇！第一日朝早有人死，好驚，咁快啊！好驚。咁一定係你要睇翻第一集啊！第一日死嗰個係說書人嚟㗎。係喎。我造謠先，我係造謠者。惡魔係戴眼鏡嘅。惡魔係戴眼鏡嘅。呢一刻係以呢刻計，以呢刻計。造謠者，惡魔係着黑色襪嘅。喂，我就係想做呢個定位。等先，我見唔見黑色襪啊？都係黑色襪啊 ，Sophie 都係黑色襪啊。咁我都做完咯，惡魔冇着黑色襪。我係咪叫冇着黑色襪啊？我都造謠，冇着黑色襪。我造謠，我左右我嘅鄰座係善良嘅。我都要造謠。係在場有莽夫。我收到風呢個局咧係有莽夫，而個莽夫已經變咗紅隊啦。你個風喺佢度收到㗎？唔係，係啦，咁啊唔講喺邊度收翻嚟啦，你問咩啫？咪即係你自己咯，咁樣你唔知邊度？唔係咁，佢入咗紅唔自己講㗎。咦係喎，即係如果莽夫自己入咗紅，點解要講？因為琴晚已經有個紅隊指定咗，咁啱點咗個莽夫度，而第一晚已經點到人嘅紅隊其實唔多嘅，得兩個，睇下先有邊個？就係魔鬼代言人同埋普卡。一個斬埋一個惡魔，得佢哋兩個第一晚已經可以起身點人，其他人都要今晚先至會。咦？但係我想問下咧，普卡佢咩中毒啊嘛？咁莽夫中毒會變成咩啊？醉咗佢咯。因為佢點咗個莽夫度，變咗佢自己個普卡自己醉咗。普卡醉咗。佢就動唔到人啦。係啦。但係莽夫變紅色，普卡就醉咗。係啦。係啦，咁就如果係普卡點佢嘅話，或者係魔鬼代言人。係。但係呢個劇本好易死人㗎，造謠者有人。唔係，但係聽朝起身就唔死人㗎咯。唔係，係我造謠者會死。唔係好多情況下都會死人，所以係難判嘅，係難判嘅問題喎。點即係個莽夫同你講話佢變咗紅添？我都有聽嗱，其實係咁嘅，其實我都聽到呢個消息嘅。最主要嘅原因係佢唔想入紅隊，佢好想睇下有冇人。我知啦，真係有想揾有冇人帶翻佢。係啦。如果你要咁樣講嘅話，我都收到風嘅。係啦。佢最主要就係佢好想揾啲可以揾啲藍隊拉翻佢入去，係啦。但係如果佢講嘢係真嘅，即係歸納出嚟嘅資訊就係金局入面。普卡同埋魔鬼代言人兩個入面，起碼其中一個係在場咯。唔係因為好多人第二晚技能，大家都唔想認角色，我覺得係咪留一晚平安夜先？係咯，係。水手和平嗰啲可以認嘅。係即係你如果你係水手啊，和平。你聽到有在場有和平主義者啊，或者有殘藝師想試下佢左右兩邊啊，咁咪做下嘢。同埋如果日頭冇人死嘅話，姜部有人可以殺。呢個就係 test 多一樣嘢，係嘛？同埋，如果可以俾第二日有機會有教授的話，教授可以復活翻。又得啫，死者蘇生。我就覺得可以唔使頭先嘅。呢個版個惡魔佢哋一次有阿沙洛斯啦同阿柏都係一次過殺2、3個啊，所以其實惡魔嗰面會多得好快嘅。其實，所以我覺得呢一日第一日可以留一留先咯。如果唔係呢度頭一個，跟第二晚一次過有死2、3個嘅話，就好快完 game。係啊。都可以嘅，同埋都可以睇下今晚死幾多人，再判下究竟係邊個。OK， 好和平嘅一個小鎮啊！今日係一個平安日，咁啊請大家入夜啦。
天光。係。好，尋晚死嘅排名不分先後 ，J.W、Coffee 同埋 Rugia。哇！死三個。我嘅身份係旅店老闆。我抽到嘅角色係旅店老闆啊！每個夜晚咧，我要選擇2名玩家，佢哋咧當晚咧就唔會死啦，但係其中一個人咧會醉酒，直到下個黃昏。我琴晚就點咗揀咗，我每晚可以揀2個人去，咁我就揀咗阿 Sharon 同揀咗你。咁但係而我死嘅情況下，即係佢可以係先殺我，再殺你，再加埋造謠者入邊其中殺咗一個，或者係刺客。用咗佢嘅技能，將我哋3個入邊其中一個殺咗，都可以。即係話我嘅保護能力係冇咗嘅。係啦。明白。而惡魔選擇嘅係沙巴洛斯殺咗我哋2個，或者惡魔殺一個，造謠殺一個，係刺客殺一個，亦都可以。其實咁樣嘅，我個嘅人咧係有機會係自己死嘅。我係賭徒，你係賭徒。我賭阿 K，佢等緊我啊！我賭阿 K，係啦，跟住我死咗。但係我就唔知係究竟係賭死啊，定係真係俾惡魔殺。我都要揾佢傾一傾先，因為我都唔係100% sure，因為佢都好直接啊，冇猶豫，佢直接就加新聞俾我，所以我對佢信任都高。明白。藍咗啦，藍咗啦。你入坑咩啊？你入坑。我入坑啊？點解無啦啦我無啦啦入坑？因為死3個個原因係你一定唔會半拍㗎啦。係咯。一定唔會係拍嗱，好明顯嗱，因為拍儲唔到氣。因為我覺得啱啱好多人造謠。嗱，3個。造謠死一個啦，當。造謠可以嗱，有依家暫時唔係拍，所以咧就一係單殺惡。如果係單殺惡魔或者係姜布或者普卡，咁就會係姜布或者普卡啦，刺客殺一架啦，造謠死一個，咁就3個啦。嚇！刺客咁快？冇所謂。冇所謂。如果全紅隊死亡就一定係沙巴配刺客嘅。係啦，如果因為唔係儲氣啊嘛，咁因為正常就除非你哋3個入面有一個認收保障啦，自己話係收保障俾人炸死啦，要問另計。或者佢哋有佢哋3個傾好冇資訊，就搞到我哋有人話自己係賭徒賭死咗嘅，有另計啦。係啊，係。但係如果唔係嘅，正常情況下，如果單殺惡魔就一定係惡魔殺一下，刺客吉一下。再做死一下，如果唔係嘅，雙殺嘅沙巴洛斯嘅就沙巴洛斯食2個，咁一個係咁剩低嗰個 Ida 俾刺客吉嘅，或者造謠做死佢嘅，因為都多咗。即係先，如果係即係得沙巴洛斯會復活啫，同埋教授啫。沙巴洛斯要再睇下今晚有冇人再復活咯，係啊係啊。冇其他，除得呢2個復活功能啫嘛。係。咁其實要問下啲死者點死嘅？所以我哋告解翻咩啊？我係水手。你揀咗係你。我講埋，我係呢個。呢個我抽到嘅角色係造謠者，咁咧每個白天啦，你可以咧公開一個聲明，如果咧嗰個聲明係正確嘅話咧，會有一個玩家當晚會死亡。琴日咧聲稱好大壇嘢，呢個咧係我作出嚟嘅，因為我唔想死。但你個 statement 係有望夫啊？係咩啊 ？statement 係冇着黑，我冇。係。所以其實咧個坑好細嘅。原本咧我就唔係因為真係唔係我信你好慢嘅。咁我哋問你有冇懷疑邊批人哋其實咧係傾得好埋喎，因為一定係同隊會有接觸過。睇下先。嗱，我可以講下嘅。Sophie 同我講唔知點解就好信 Andy 嗰啲傲嬌嘅身份。Sophie 同 Andy 我都覺得傾得多喎。係。你死咗，我信你啊！因為我其實係侍女嚟嘅，本身我應該要好好保護自己，但我唔知點解俾人發現咗啦。跟住我第一日係要你同埋馬仔嘅。我抽到嘅角色係侍女，每個夜晚你要選擇除你以外的2名存活玩家，你會得知他們當中有幾人當晚因其自身能力而被喚醒。咁我出到0嘅，跟住你有等先，你出到0啊？你見唔咗我同馬仔啊？但係我聽聞馬仔話自己係水手。咦，咁咪錯咯？但係你第一晚有冇？第一晚你可能醉嘅，但係唔知點解你會醉喎。即係一係就係馬仔係講大話，一係就係你醉咯。你侍女個身份有冇同邊個講過？我冇啊，絕對冇講過我係咩相。因為咧，我係第一日一擘大眼就揾 Andy 傾偈嘅，咁佢第一下就交個身份俾我嘅。咁所以我偏向咧都相信佢嘅，可能佢係惡魔啦。另外一邊係 Basil 嘛，Basil 我就本身佢，我唔知你有冇聽到，其實佢就係莽夫。我有聽啦，頭先第2日頭聽翻嚟嘅。咁但係
我啱啱有同佢傾過，跟住佢又同我講話，其實佢唔係莽夫，佢係另一樣嘢。咁鬼係啊，咁所以我就有啲15-16啦，依家。公聊時間啦，咁就大家可以各抒己見。咁我就係賭徒嚟嘅，係。咁我頭先嗰晚咧就係賭阿 K 賭死咗嘅。賭咩啊？賭咩？未開技啊！唔係，但係賭死咗喎。係咯，係啦不如你直接講，你聽完佢嘅表述之後，你有咩感受？我覺得佢唔係，我要首先判斷有冇造謠者呢樣嘢先。我係可以，你賭得啱，但係做死你。如果有造謠者咧，佢就好高機會係紅隊嘅。我收到風係有造謠嘅。我覺得我可以講嘅先，因為我係旅店老闆。我旅店老闆，我琴晚咧就開始可以補2個人啦。我就由左手邊2位開始補。咁我冇去揀啱啱有話自己係莽夫嘅 Basil 嘅，因為有機會我覺得佢可以係紅隊，去令到有啲藍隊去放技能落去度。咁我睇多1晚，咁但係佢都有話俾我哋聽，就係佢已經變翻藍隊啦。咁我覺得 Basil 一陣都可以講。咁我琴日保護嘅，我就係保護阿 Sharon 同埋阿 Coffee。但係咧，因為有機會係我先死，所以我嘅保護作用係生效唔到，而令到 Coffee 之後都死。係啦，咁所以喺 Sarah 係咪啊 Coffee 佢係受保護嘅情況下，一係就係由沙巴洛斯啦順序咁殺咗阿 JW 同埋阿 Coffee，一係就俾刺客直接懟佢啦。咁我假設係前者先啦，即係沙巴洛斯殺啦。咁即係佢2個都係俾惡魔刀嘅。咁我咧一係就死喺造謠，一係就賭死。係啦，咁所以我要 confirm 有冇造謠者？有造謠。好，有造謠，但唔篤啦。咁佢咁勁。但因為你其實都有少少嫌疑，所以由你講出嚟，我覺得就可信性有啲值得懷疑。我係做個謠先，不如我覺得呢個惡魔係戴緊頸鏈嘅，惡魔戴頸鏈嘅，冇頸鏈，係冇頸鏈得3好cover咯，再講咯。我呢條造謠咯，惡魔冇著黑色襪咯，繼續 cover 啦。惡魔冇著黑色襪。我咧是咁的，咁我係水手，咁我第1晚咧就發動咗技能。咁啊，我就直接咧，因為我唔知嘛，我就為咗保持遊戲體驗咧，始終呢度都係 Maple Tree，我揀咗 Basil 嘅，佢係唔會死嘅，佢成功保護咗佢啦，咁我就係，但係我係個莽夫，所以我變咗藍隊。你第1晚，咁你上一晚咧？上一晚咧我就揀 Sophie，因為 Sophie 咧就係呢個節目嘅主持，所以我係唔可以俾佢死嘅。但係水手，你睇清楚水手係做啲咩？所以問佢上晚，咁你唔會死咯？啱啱冇講錯嘅，你唔會死啊！啱啱係冇講錯嘅。咦係喎，因為佢唔係，我係揀佢，佢不會死亡嘅，冇事。水手先啊嘛！我想問係水手先定係紅隊先㗎？即係夜晚。水手先過曬所有嘢。水手先㗎。所以我覺得好奇怪。所以佢唔係，所以佢走位地啊！唔係，我覺得馬仔鬼鬼。係咩？點解啊？唔係，但係我去時間線上啱嘅，佢第0日即係第0一開始啦，佢揀咗 Sophie，咁我係一開始搞你，我入咗行先。唔係啊，佢揀咗你先㗎，所以你入唔係你上一晚又話 Sophie 嘅？唔係啊，佢第2晚我一開始揀咗你，頭先揀 Sophie。係啊，所以出佢咯，所以咪出佢咯，因為佢第1晚揀咗你，你如果 firm 你係紅隊，我哋信你係。我想問下夜晚有冇人點過我先？如果冇嘅話，我咯。係你啊嘛，係水手話點？水手話點咗我，但係你好可疑啊嘛。哇！揾都要揾人點㗎。好，咁我提名啊。係。咁我提名 Basil 嘅。好，Basil 俾你提名。係啊，咁我就係查艾斯啦。咁如果 Basil 真係藍 team 嘅話，咁 suppose 佢應該唔會死㗎嘛，因為佢喺我隔離啊嘛。係啊。咁所以但係照啱啱所講，大家都係懷疑佢哋馬仔同埋阿 Basil 啦。咁而我覺得 Basil 係更加值得懷疑嘅，因為係佢即係馬仔無論點咗邊個都好，佢都冇可能變藍噶嘛。琴日咁同埋咧，其實我自己嘅眼中咧，就係因為我留意到咧，其實係馬仔同 Basil 咧一開始係佢哋2個係有自己喺私聊傾過嘅，跟住然後我就單獨揾 Basil 傾，咁佢就同我講話佢變咗藍隊啦。咁然後我再單獨同馬仔傾嘅時候咧，就發現佢話佢係第2晚點咗我，咁所以我就好懷疑 Basil 究竟點解第2日可以變咗做藍隊啦？咁所以我就想提名佢嘅。咁另外就係我自己查艾斯，咁如果佢係真係善良嘅，咁佢都唔會死啦。咁所以我就提名佢啦。好嗱，sorry 啊，科普一下先，係啦嗱 ，Sophie 話自己係一個查艾斯啦，咁佢喺乜嘢情況下可以保護到 Basil 咧？要係 Andy 都係一位好人嘅狀況底下咧，咁佢先至可以保護到身邊嘅人嘅。若果 Sophie 真係一位查艾斯的話 ，OK。Basil 你嘅抗辯時間。哦，好啊，咁我直接講啦。首先啦，你俾一個星星水手嘅人啦，第2晚追咗。咁如果你想用你查艾斯嘅技能咧 check 身份咧，咁係大機率 check 唔到嘅，因為水手有機會追咗你啦。
咁你就作證唔到個身份出我都冇用啦。因為你仲要話信 Andy 前提下，你先話想 check 我嚟信我咁，即係嚟 check 我身份噶嘛，咁就大機率唔會成功咯。咁第二樣嘢咧就我要講翻啦，馬仔咧我係完全第一日咧係冇傾過偈嘅，係佢第二日衝過嚟話醉咗我咧，我先開始同佢有交流嘅。所以咧我角度咧就如果你話肥咧，我唔介意㗎。你覺得我哋兩個同 team，我今日會提名佢咯，講真嘅。咁然後再講第三樣嘢啦，其實我同我啲人講過㗎啦，我唔係莽夫嚟嘅，我係造謠。咁應該我要咁樣跳咧，就莽夫咧係一個正常紅隊完全唔想掂嘅角色嚟，去 cover 我一個造謠比較勁嘅角色。因為我造謠係完全唔想死嘅，因為我如果死完咧就完全作實唔到嘅資訊係啱定錯咯。咁我琴日講嘅嘢同今日嘅造謠係一模一樣嘅，就係惡魔冇着黑色襪。咁其實咧，如果呢樣嘢作實嘅話咧，冇着黑色襪嘅人包括我自己啦、勝利啦、阿 K 啦，其實就係咁多咯。仲有阿 Andy 啦，係啦。咁如果呢樣嘢係真係啱咧，其實個坑好細嘅，我直接想出佢哋嘅。其實坦白講，但係就係分析唔到咯。咁如果我而家咁樣交，希望大家認到好人啦。咁你講馬仔鬼咧，咁我唔介意可以提馬仔。甚至你覺得賭徒賭唔到阿 K，我覺得阿 K 都可以出，因為佢係個灰色物，即係個坑入面啦，係啦。我講唔係黑色物啊。咁就係呢個就我抗辯啦。講完。好嗱，而家我哋會投票處決Basil 嘅。咁我準備要想投走 Basil 嘅人咧，就準備可以舉手啦。咁就會由Sophie 開始嘅。好 ，Sophie 一票 ，Andy 一票，馬仔、勝利、K 3票啦。呢邊 JW、Sarah、Coffee、Rugia 一票，死人票啊嚇，係我 sorry，都唔係，係收翻。嗱，唔記得咗，係一個 warning 啊，係 Basil，OK 好3票，好3票係未能上架嘅。咁我都提名啦，我提名馬仔啦。馬仔被提名。其實呢個係貨我作清白嘅，因為如果按票型嚟講咧，我咪特別想懷疑你嘅，就係啲人打我哋一 team 啊嘛。咁我同你割席冇辦法㗎，咁你死啦冇辦法，因為相逢恨晚咧就好知己，咁我要生存咧就你要死，係啦，咁冇辦法啦，係啦，所以冇辦法，真係唯有你捱一推先。咁你哋角度可以覺得咧，我而家掙扎緊嘅，你可以覺得我掙扎緊嘅，但係咧其實咧我係比較想推阿 K，因為其實你啱望到個票型㗎嘛，我最解釋咗柴今日俾人醉咗，佢話如果想 check 身份都唔係咁 check 咯，咁醉佢兩個一齊舉，咁咧啱啱咧公聊咧兩個都話信我。即係兩個咧，而家都反住豬頭話出我，你明唔明？而家個心有少少寒嘅，坦白講係兩個一個話信我，第二個都話信我，爭一票就舉晒咯，但係所以而家我少頭痛嘅。咁如果我打嘅3個壞人分分都係佢兩個加阿 K 咯，坦白講。咁個惡魔坑就係因為我話黑色物嗰樣嘢啊嘛，咁就應該係 Andy 同阿 K 出咯。咁而家我嘅視覺就係咁咯，係啦。將做咗嘢講翻俾 Basil 聽，然之後我哋兩個突然間唔係同一 team，唔係不過啊，因為水手咧，我揀一個存活嘅人咧，我真係。我揀邊個好咧？就係揀啲第一晚冇即係未覺得佢，即係要揀呢啲未覺得佢有用嘅人啊嘛，或者用咗嘅人啊嘛，咁咪是但揀下。點知原來搞到咁大陣仗，我都唔知發生咩事。咁冇啊，睇翻票型咯。但係如果俾我就，我應該要諗下先個邏輯，好似我要指翻 Sophie 先 make sense 嘅三角形。好就咁咯。好而家投票處決馬仔係勝利一票，阿 K 2票嚟喎。係 JW、Sarah 2票，係啦。Coffee、Rugia， 跟住係 Basil 3票，平票。Sophie、Andy 4票。好，馬仔4票，準等候被處決。有冇其他提名？提名自己。提自己 ，OK。首先我係想講係高度懷疑嘅 Basil， 因為佢首先係雖然佢係造謠者用呢一個。莽夫嚟到 cover，OK， 我當佢都合理，但係佢頭先係用莽夫自己嘅身份變錯咗嚟到去懷疑其他人，但係佢其實又唔係莽夫，咁即係佢係用一個錯嘅 information 嚟到去懷疑其他人。但係如果你係要懷疑我，你可以照投，我冇所謂，因為呢個賭徒嘅原因。好，咁而家就投阿 K 啦，係啦，同樣都係要5票。4票嘅話會平票，係4票會平票，5票會上到星期台嘅，係JW呢邊開始，3、2、1。Sarah、Coffee、Rugia、Basil， 好，一路過去都係得阿 K 自己投翻自己啫。有冇其他人想提名？3、2、1。馬仔被處決，但係冇死到，入夜。起身啦 ，Sophie 死亡。好。我可能我 get 錯咗，我以為你嘅意思係話你嗰個身份轉換唔 match， 所以懷疑佢。咁所以我就懷疑你，因為你真唔係莽夫，你唔會因為錯誤嘅身份轉換。但我唔會攞呢樣嘢打，因為我身份轉換呢樣嘢唔係假噶嘛。
第一日有3死，係啦。咁點解咧？沙巴洛斯殺咗2個，造謠成功，所以死3個。咁今日單死係點樣咧？侍神聲稱今日禁咗沙巴洛斯，咁禁中咗沙巴洛斯不能殺人，咁單死就造謠做死咗。咁準禁咗？冇錯。係我係咪點都禁到啊嘛？但呢個咧係要順晒我哋2個重大嫌疑人之下咧，就構成嘅 logic 咯。但係如果咧你信埋阿 K 嗰條線咧，就再解釋埋點解賭徒咧會賭錯佢都死啦，即係賭啱佢都會死啦，因為咧佢嘅死係死於造謠同埋惡魔嘅手之下咯。所以如果係嘅，信佢係其實條線係好清晰㗎，坦白講。得阿 K 講啦。唔係，但係佢最棘嘅位係咩咧？頭先講錯嘅。唔係啊，侍神第3日先用真嘅，佢禁3晚，第1日唔用，第2日第3日先用。冇理由第1晚鳩講個惡魔名㗎嘛。唔係嗱，第1日同埋其實第1日唔用係好正常嘅，第2日都唔用咧都少鬼㗎啦。我覺得好怪嘅係，其實我覺得馬仔同阿 K 似係。我都覺得但係因為如果係咁嘅話，站在立場，馬仔係 suppose 你再生，咁所以係唔係因為如果係 Ida 佢係水手，有機會佢真係水手能力佢唔死，亦都因為又係同我嘅 case 一樣咯。你唔知佢嘅死係因為佢嘅能力定係你嘅能力咯。Sophie 似真係好人嚟嘅，因為佢 claim 完查藝師嘅下一日佢就死咗。係啊，佢就死咗啦。因為佢 claim 完查藝師，同埋所以我都會覺得應該就唔係普卡，因為普卡會 delay 㗎嘛。係啊，係啊。因為除非我真係咁啱得咁巧，我上一晚就揀咗 Sophie 啦。但係我想問下點解唔會係沙巴洛斯？因為沙巴洛斯殺2個人㗎嘛，根本得1個人死啫嘛。除非佢殺咗一個有保護能力嘅人啊，或者可能佢殺咗我都未停。咁係咪真係場上有乜代言人？因為我唔覺得我哋啱啱處決嗰個似係善良玩家。總之你問我一最大嫌疑，我覺得係 K 一定係最大嫌疑，因為佢始終佢個行為同佢好奇怪。阿 K 嘅私聊嗰個行為同佢最後喺公寮做嗰個動作係完全，因為佢私聊嘅時候佢好表達到話唔好出我，唔好出我，俾多1日時間我。但係佢調翻轉佢之後，佢突然之間提名佢自己。但係如果你要去想幫馬仔平票，而你又驚在場真係有魔鬼代言人嘅，你呢一刻係應該要推馬仔，而唔係推阿 K 先咯。阿 K 可能好大嘅機會係一個炒馬 double tap 冇錯係啦，即係係啊，都有機會。有機會佢今晚已經補咗自己，都啱。其實馬仔都可以再試多次。唉，好喎，竟然係講錯嘢。咁你睇錯咗啫，你以為唔係係啦。一咁我揀係咪最揀 Sophie 咯？原來係會罪人嘅咩？所有嘅資訊俾咩？全部揀 Sophie 算嘅啫。如果佢真係造謠嘅話，佢就好高啊嘛。大數，但你第1晚揀佢啫嘛，嗰個會唔會去醉仔？都做唔嚟就唔 work 嘅喎，嗰3死又唔啱嘅喎。唉，我唔知我冇醉啊。唔係，假設如果你係正水手，我覺得佢會一造謠係醉啦。咁但係咁你第1晚嗰3都有錯。但係佢而家點解好似仲信緊佢自己惡魔？係啊，佢未 review，因為你未死，因為佢未死啊嘛。係要到佢啦，真係，同埋都邊可以揀到第2個，因為我真正嘅身份係瘋子，你以為你是一個惡魔，但其實你唔係。惡魔知道你係瘋子，並且知道你每個夜晚揀咗邊啲玩家。如果係一個紅天，可能佢唔認係紅天，佢唔同相認。可能佢認到水手，定係你認住之前？我認咗呢個。OK， 我認呢個。你認呢個？因為我惡魔代言人其實同我係主義者卡咯。我抽到嘅角色係惡魔代言人。每個夜晚我要選擇1名存活嘅玩家，同上一晚唔同嘅。如果第2朝日頭佢被處決，佢唔會死。OK 嗱，我有個策略嘅，就千祈唔好同 Annie 講你係紅天。唔會。我同你講咗我係紅天，我會衝出嚟死嘅。跟住如果有人問你，我同你講咗咩？你話我講咗啲好奇怪嘅嘢，然後你話你懷疑，明唔明？好。總之對死啦。OK，就咁。講完。俾我講嘢啦，因為我係第1日死嘅人，咁我其實係侍女嚟嘅，咁點解我頭先上一晚冇報身份咧？因為我唔想咁快俾紅隊知道有咁重要嘅角色死咗啦。咁我而家還翻個清白俾大家咧。咁阿馬仔我就都幾99%肯定佢係紅隊嘅，因為我第1日咧就係 check 阿 Sophie 同埋馬仔啦，咁係出個資訊係0嘅，咁佢哋夜晚係冇起過身嘅，所以馬仔冇可能會係水手，因為水手係每一日都有起身噶嘛。咁咧點解我覺得我個資訊好大可能係正確嘅咧？因為有得投毒或者咩冇其他嘢噶啦，即係投毒嘅話係得普卡，但係以呢個死亡人數嚟睇咧，第1日死3個人咧，
好大機會會係沙巴洛斯可能係殺咗兩個人啦，然後仲有造謠者成功啊，又或者有刺客，所以就冇乜機會係投毒喺我度，然後我 check 嘅嘢係錯，所以我嘅嘢啱嘅話咧，馬仔就一定係紅隊啦。咁所以我而家懷疑嘅紅隊咧就係，但係頭先馬仔死唔到嘅原因咧，我就覺得可能係因為有魔鬼代言人保咗佢，有可能係咁啦。咁然後咧，所以我就會繼續就懷疑馬 K 啦，因為佢頭先第一日投票嘅時候咧，就好想出嚟保一個人嘅感覺，因為佢無啦啦自己要投自己喎，好奇怪啦！呢個行為佢仲要本身係話想自己發動到技能噶嘛，話自己係弑神，所以阿 K 都係我非常之懷疑嘅對象啦。咁咧，因為馬仔第一日會係咁針對阿 Basil 咧，所以我反而覺得 Basil 會係藍隊嚟嘅。呢個就真係要靠自己，要靠大家盤啦。總之我就覺得係馬仔就99% 紅啦，然後阿 K 可能就係保馬仔嘅嗰個紅啦。仲有一個紅就真係要睇大家。咁今日投嘅話，可能我會想投阿 K 先。我覺得咧就唔係應該出阿 K 先嘅，我覺得應該係出馬仔先，因為喺你嘅視覺，如果馬仔係一個紅隊，佢應該上一晚係俾魔鬼代人保護咗嘅。如果你今日出佢，咁佢可能就會再保護翻自己，所以其實應該係要再出多次佢喺我嘅視覺。咁同埋我都報下我自己身份咧，其實都差唔多死。我係弄神有2條命嗰個，所以點解？所以點解我會覺得今日單死？我覺得奇怪咧。我覺得有機會。我用咗1條命去擋咗嘅 ，even 係究竟係你，因為我信 Basil 係造謠者，因為我相信第一日造謠係有成功，所以如果 Basil 第一、第2日都係做同一個謠，我相信今日都應該有一個人係造謠做死嘅，因為佢個謠係2日都一樣。咁我就會覺得有機會係Sophie 係造謠，係俾個謠殺死嘅，然之後有惡魔可能殺咗落我度，用咗我第1條命，我會咁樣諗法。咁同埋都係嗰句咧，有個佐證就係，我會覺得佢哋兩個係連緊線咁樣咯，佢哋嘅行為。Okay, 但係你問我，你俾我知佢。但係你問我點解優次上佢會好大鑊？因為佢係俾魔鬼代人保護咗。但係我係咁諗嘅，因為你係信阿 Basil 係造謠啊嘛。咁如果你信佢做嘅謠，咁馬仔一定唔係惡魔咯。喂，得啦，我講嘢。我好慶幸我俾你講咗先，我肯定佢係紅添。因為如果佢講嘅嘢真，佢係因為惡魔代言人而保咗佢，我哋再殺多一次，我哋點會殺到佢？殺到會殺到㗎。點解會殺得到啊？因為唔可以揀2次。我想講2條邏輯線。第一邏輯線咧，如果你嘅沙巴洛斯局咧，第一日咧死嗰3個人咧，就係沙巴洛斯相死，即係造謠做死一個。咁點解會發生呢樣嘢？因為司神琴日話罪咗呢個沙巴洛斯。咁所以琴日惡魔殺唔到人，咁我單死咧就係我造謠依然成功，所以淨係爆死咗 Sophie， 係啦，咁呢個合理嘅，咁都解釋咗點解賭徒會賭啱咗佢依然死啦，因為係死於造謠或者死於惡魔之下嘅，係啦，呢個第一條邏輯線。第二條邏輯線咧就係普卡啦，就跟你哋講咯，咁就係要配合翻勝利講嗰樣嘢咧，就係佢冇咗1條命，琴日 Sophie 係造謠爆死嘅，咁就可以打翻佢咯。咁第一點樣死咧就係普卡一死，造謠一死，然後再加刺客1刀咯。有冇提名？我提名馬仔。馬仔被提名。係啦，咁我都係基於死咗嘅事類都話，其實佢唔係一個水手啦，同埋即係我唔出阿 K 嘅原因頭先講咗，因為其實有機會上晚佢保護咗佢自己，其實今晚你出佢，其實佢俾人保護緊嘅。我出佢嘅話，佢都係俾人保護緊，所以其實應該出佢先。喺我嘅視覺就係啦，就係咁。或者 defend，我突然間俾人拆散完感情，然之後又冇得保我，我明明好似證咗我係水手，不過啱嘅呢個魔鬼代言人有2分1，係咪2分啊？因為水手2分1成功，所以仍然可以估係惡魔代言人嘅。不過頭先跟翻Basil 嗰個，如果第一日嗰個造謠都做中嘅邏輯咧，就好似應該唔係我嘅。咁變咗個 feel 變咗係夾硬阿 K 加入咗我哋陣營定係點咧？其實我應該信阿 K，唔好信 Basil。唔係我唔會再俾人拆散同 Basil 嘅關係，就咁話啦。好，而家投票處決馬仔3票上架，勝利1票，阿 K 冇 ，JW、Sharon、Coffee 1票，死人票。Basil 1票，呢度3票啦。Sophie、Andy、馬仔，好，馬仔3票，等候被處決。有冇其他提名？提名Basil。Basil 被提名。我到而家呢一刻都係懷疑佢，我之前講咗原因㗎啦。咁而啱啱指馬仔嘅有3個人，咁我就係估嗰3個人係紅添。而我其實一開始都懷疑 Coffee 係紅添嘅，我同阿 Rugia 解釋過點解嘅，因為 Rugia 第一個話俾人哋知道佢係賭徒嘅人就係 Coffee， 而 Coffee 係冇報身份俾Rugia， 有 Rugia 先再揾我，然後佢再賭我嘅時候佢死咗，所以我係高度懷疑係紅添殺 Rugia， 而個消息就係由 Coffee 嗰邊傳開去，所以
呢一個坑係 match 到我一直以嚟嘅判斷，我只可以咁講。好我照講啦，因為我做完成功嘅，咁我做完個 statement 係呢個惡魔冇着黑色襪啦，咁冇着黑色襪嘅剩翻4個人咧，就係我啦、Andy 啦、勝利啦同埋阿 K 嘅。咁基本上其實我覺得惡魔嘅人選咧就係勝利同阿 K 分啦，基本上。咁其實出馬仔咧可以盤佢爪牙嘅，但係我肯定佢唔係惡魔咯。咁如果我當今日出完佢啦，咁就睇發生咩事咯。其實我都爆埋啦，因為 Andy 話聲稱自己任由私人嘅，咁我就好想出埋馬仔睇今日之後會發生咩事咯。好，而家投 Basil 係啦，4票先可以上架，3票平票。好，由 Sophie 呢邊開始，3、2、1，一路要投嘅就舉手啦，係啦，馬仔1票，阿 K 1票，呢邊去到 Lucy 啊 ，OK 冇2票未能上架，有冇其他提名？我想提名阿 K。阿 K 被提名。因為 based on Basil 造謠，我比較相信個惡魔唔係着黑色襪。好，住嘅阿 K 呢邊開始，3、2、1，一票，好似有冇 Basil、Sophie、Andy、馬仔、勝利。OK， 未能上架，有冇其他提名？3、2、1，馬仔再一次被處決，死亡，藍隊獲勝。耶！藍隊獲勝。耶！好，咁好，覆個盤先，係啦。咁首先由 JW 開始啦。JW 係一位旅店老闆，係啦。咁好唔好彩地，佢第2晚就死咗啦。Sharon 係魔鬼代言人嚟嘅，成功發動到一次技能嘅，係啦。Coffee 係侍女，係啦。發動咗技能之後，跟住就運用自己嘅技能，講咗一番非常之豪邁嘅言論，係啦。老基啊係賭徒，佢的而且確係賭死咗嘅，係啦。Basil 係一個莽夫啊 ，sorry 唔係莽夫啊，佢係一個造謠者啊，係佢連呢一下佢都係造謠嘅，佢話自己係莽夫。Sophie 係一位茶藝師啦，係啦，而 Sophie 隔離嘅其實都係一位好人嚟嘅，不過係瘋子 Andy 係啦 ，Andy 係瘋子係啦。你幾時先開始肯定你自己係瘋子？都唔係，但係點解開始紅隊唔認我？係其實最主要係因為有一位紅隊認咗佢，有一位紅隊唔認佢，係啦。我俾嘅爪牙2個都係紅隊嚟嘅，係啦。咁馬仔係沙巴洛斯啦，係啦。咁唔好彩啦，連續俾人double tap 咁就死咗啦。好，勝利係弄臣啦，已經啱啱對上嗰1晚就俾惡魔殺，但係因為佢用咗第一次能力，所以冇死到嘅。咁最後就係阿 K 啦，佢係一位刺客，但係唔好彩地咧，刺客咧嗰一刀咧係疊刀落咗惡魔殺嘅一位。就係擺咗落去 JW 度嘅，係啦。今日我哋遊戲部分就到呢度先，咁希望大家睇完之後都會喜歡《暗月初升》呢個劇本嘅，係啦。咁係咁多 ，thank you。